點為之三節要明啊？而家呢度暫時我哋主要針對喺呢個五徑裏邊講啦。捉打踩二不落空，踩即係話我隻腳出咧，第一腳目標腳同你呢個距離嘅，你一褪嘅時候，一係就攝馬進，係咪？呢個就後掛啦。決首先要明咗咩叫三節先，河南又好，河北又好，唔理乜嘢門咩派咩姓氏，最重要你係睇翻一樣嘢，有冇六藝五缺。跟住嗱一個停步準備，嗱我而家踩出去，咁個身體而家重心仍然喺後邊，撲後邊隻腳一蹬，重心移前3、7，後腳一硬就叫做撲，撲出去後腳係蹬，呢個係撲唔係針啊，針就跳起，係有啲人連針撲搞唔清楚，形式上係嘅，咁但係實質上個裏邊嘅係唔係咧？咁呢個你就要研究啦。李師傅啊，今日不如我哋講下形意拳啊嘛。哦，講翻形意拳。係冇錯。好啊。咁啊，上次我哋講咗個劈拳。係。咁不如我哋今次又講下形意拳咧，係河北形意啦。咁我哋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模式嘅喎。咁啊，成日都聽到啲朋友講嘅，喂，咁就有咩式咩式咩式。咁啊，個個啲唔同嘅咁樣。咁啊，到底點樣去審視打形意到底我哋應該點樣睇咧？咁好嘛，講一講呢個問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係。師傅講嘅審視，究竟係審視啲咩？河北又好，河南又好，河南通常我哋叫心意，係大家都同出一源。其實咧，我哋要知道入邊佢嘅心意同埋要訣。呢個心法同埋要訣咧，就正正影響住你嘅形意有冇真傳啊。係真傳意思即係有冇勁力定係？嗱，形意拳我哋有六藝五訣，五訣亦都叫做五勁，或者叫做五毒。邊個毒啊？師傅？毒啊，狠毒個毒。狠毒個毒。係狠毒嘅毒啊！稱呼唔同。我哋五勁又稱五毒。係。咁亦都係我哋頭先所講嘅五訣。係。嗱，呢個我哋頭先點解我哋講話真勁咧？係。喺我哋心意六合啦，即係我哋嘅形意拳入邊。我哋首先咧，三節要明，三節明咗之後，就五勁相助。五勁者，踩撲裹束，唯缺勿錯。一缺無不缺，非缺則不靈。此乃心意六合拳之真勁也。呢個就係我哋古傳嘅口訣。係咁即係咩意思啦？咁留意字眼咯。咁就五訣，即係五勁啦。踩撲裹束，決5個字。咩叫做踩？踩即係我哋隻腳啦。踩出去。咁係咪腳踩就真係代表踩咧？即係踩下對方咁咧？係嗱，踩咧好重要啦。正所謂腳踏中門搶他位，就是神仙也難防。踩咧就係你隻腳踏出去。係點樣踏中門搶他位？呢個最緊要第一樣嘢啦，同埋我哋就要打法定要先上身，手足齊到方為真喎。譬如我而家我個重心喺後邊，踏出嚟，然後將個重心稍為移前，就產生一個蹬勁。蹬就係撐，咁我蹬向前個人，而家我重心喺後邊係7，前面係3，係咪有一個撲出嚟嘅勢？我踩進入中門，係咪腳佔住你個位置，可以隨時踢。好啦，或者我就佔喺你嘅腳嘅裏邊，咁可以踩你又得，踩你得，得唔得？我再踩撲蹬，咁呢個就係力從地起嘅基礎。踩咧仲有踩捉打踩二不落空，消息全憑後足蹬。咁呢個咧，我哋除咗頭先講嗰個入步佔馬之外咧，就係講咩咧？就係講起腳啦。腳打踩二，出腳好似刮地風。咁即係話隻腳出咧，唔係要踢好高嘅啫。即係譬如我嘅同你呢個距離嘅，就呢度。呢個叫出腳上嘅時間。咁呢個係咪踩？第一腳目標腳，你一褪嘅時候就係身。我呢個蹬出嘅時候，後邊有個蹬，我就同你 keep 距離。呢個就叫撲啊，後腳硬，亦都係呢個我哋發勁嘅基礎，就係一個基本上你個步同埋個身法嘅概念
你會問一樣嘢啦，當我刮地上嘅時間，你可以摔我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個就係回，呢個之後我哋所講嘅六合裏邊嘅雞腿，呢個之後先講。再講就係話點樣配合埋你對手啦。所以裹同埋束啦，裹咧就係包裹啦。包裹就左右兩邊包起，裹埋，裹精種個裹，左右兩邊上下一齊裹。束咧就係將自己束成一紮。好似啲譬如啲電線啊，我哋要整齊啲啦，將佢咪束起佢啊，係咪？或者一束花束起佢。咁呢個兩個字嘅意思，譬如我哋喺一個以劈拳為例，嗱，我右手轉上嚟嘅時間，埋踭，將個手踭歸中線，咁個背緣上，左右兩個手一夾，再跟住將個人束一束，呢個就裹同束，產生一個扭住咗一個縮嘅勁，係咪？將個人好似縮起咗咁樣，係咪？呢個時間繃住咗咯喎，然後決裹束決，咁呢個就係踩撲裹束決。李師傅啊，咁頭先講到一決無不缺，咁係咪真係所有嘢都要缺咧？係冇錯，一決無不缺，即係所有都要缺啦。係踩撲裹束。全部都要決，踩要決，撲要決，裹要決，束要決，決要決，即係第五個決，都要決。咁所以亦都提我哋啦，非決不靈。即係話我哋如果唔識得決咧，即係用唔到形意拳啦。係啦，即係唔係嗰件事嚟啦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就點為之非決不靈咧？咁我哋要知道啦，嗰個勁力係點樣產生嘅咧？首先，其實就係點樣能夠將自己嘅身體壓縮，然後爆炸出嚟。咁就好似山洪暴發咁樣。所以成日講一縮一張一冥王，就係一縮一張就係嗰個力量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你要做到咁樣咧，你嘅勁力先至可以由裏邊發出嚟。真真正正係發嘅內勁，所謂由外帶內。由內促外呢個道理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遲啲又再講下咩叫做起隨吹，同埋講下三體啊、三節啊，點為之三節要明啊，個會更加清晰嘅。好，不過我哋而家呢度暫時我哋主要針對喺呢個五勁裏邊講。哇，睇落去好似好光猛咁啊，師傅。所以咧，我哋跟住就要講一樣嘢咯喎，你要掌握佢叫做明勁。暗勁同埋化勁，即係裏邊都有柔嘅元素啦，師傅係嘛？冇錯啦，即係我哋練到要有，但係然後咧就將佢就化咗佢。首先你要知道明咗先，明咗三節啦，五勁相助啊嘛，踩撲裹束唯決勿錯啦。咁所以呢度我哋就係先要明三節，咁三節咧我哋就之後再講下點樣明三節。好點樣去六合一體何謂六合？咁樣就會知道形意拳咧，原來就係咁樣，就係為之形意拳啦。即係要睇得識形意拳咧，都要學好多嘢，師傅啊。形意拳嘅拳理係好好嘅，佢點樣可以幫助我哋將身體嘅勁力整合，發揮一個好強嘅整勁。咁其實我哋好多功夫都有佢嘅形意拳個技術，不過就冇標榜係形意拳啫。例如咩咧？例如我哋嘅螳螂拳，七星螳螂拳、北方螳螂拳就好重形意嘅，就咁啦。遲啲我哋有機會再講。好啊，唔該師傅。就係三圓九轉，是一式三個圓轉嘅部分。如果我哋中段唔能夠就渾身是空，亦都唔能夠將力量由腳起，主宰於腰發出去嘅，慢，唔好太急。師傅啊，不如今日我哋傾下一啲一直以嚟咧，啲人都對中國傳統武術嘅一啲誤解。咁例如我哋以彈腿做例子啦，啲人誤解上一個動作同下一個動作係冇關係喎，串聯唔到喎。即係我哋拍打一錘，
穿就咁穿入嚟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點解我穿就打完呢下，然後就要轉身打除啊嘛？呢度穿就係咪？好多人都認為咧，如果真係用咧，就同打嘅時候唔同噶啦。咁點解我哋又要轉身咧？咁我哋繼續講多少少，好嘛？講多少少秘訣。好啊。咁正如文字一樣啦，每一個文字會唔會重複用喺唔同嘅意思咧？